好嗱，咁各位同學朋友，嗱，咁我哋咧開始咧傾下，我哋而家講到第72課吓，咁我哋係香港知識工程學院，咁我哋咧就專係訓練一啲有資格、有學歷、有工作經驗嘅工程師啦，去考牌或者去見工或者上 promotion board 嘅。好嗱，咁啊，同今日要講咧係首先睇睇自己咧，我係多德關啦。咁我哋香港知識工程學院亦都係我哋今次講到第50噶啦啊，咁啊70幾課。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咧，隨時揾翻我哋學校咧，就係打呢個 WhatsApp 啦。如果覺得唔係咁方便嘅話，咪6286900啦。咁啲同事會轉介俾我噶啦。另外咧，如果你好急嘅話，打2687-108。關於咧係作為一個工程界嘅或工程師嘅前景啦，嚇工作機會啊，或者係佢應該讀啲咩課程，令到佢可以合格，可以有資格去考牌咧，咁你都可以揾我嘅嚇。好嗱，咁咧就亦都好多謝呢個香港設施工程師學會贊助，同埋呢個香港數據中心工程師學會嚇。數據中心嚇，OK 好，anyway 嗱，咁我今日講嗰啲嘢咧比較特別啲嚇，大家睇呢個嚇，嗱，你講到第72課嚇，咁咧就有啲同學有啲反映啊，最近都有嚇，咁尤其是咧某個學會特別係添，咁但係唔係定係佢啊，咁但係都有啊，但係呢個學會最近呢幾次咧，可能有啲問題，或者係有啲唔係咁清楚嘅情況，咁咧學生就會問呢個問題啦。嗱，第一件事咧就學生已經 interview 咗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佢覺得唔係好肯定合唔合格。嗱，咁啊每個人都有咁嘅情況㗎嚇，多數都係咁啦。你10個裏面有7個都覺得唔係好肯定，係咪？但係第二種情況，覺得係完全，你覺得完全你係好唔同意，好唔 acceptable 你覺得係喺呢個眼光嚟睇下。但係你首先解釋佢第一種先，第一種咧就話咧，你 interview 咗啦，你唔係好肯定。嗱，咁但係個重點就係你首先，我都有問啲學生喎，第一時就係你覺得個 interview 係咪 OK 先，係咪一個比較公平嘅 interview 啊？係嘛？如果係公平嘅 interview，你第二個問題可以問就係你覺得你會唔會合格咧？咁係咪？咁如果係公平嘅 interview，咁你覺得你會合格嘅，咁啊唔使諗，唔使問啦，係嘛？但係如果你覺得呢個 interview 係公平嘅，但係你唔係好肯定合唔合格，咁你冇辦法㗎，因為佢係一個 fair interview 嘛。我哋作為一個考牌嘅主考官或者副考官，其實我哋每一個主考官咧都會盡力係去用公平嘅方法，因為我哋有 professional ethics，所以你唔使太擔心嚇。但係有啲情況咧，就有啲同學咧會有啲反應㗎啦。咁我哋傾下第二種嘅情況啦嚇。頭先想問啦，你覺得呢 interview 係咪好公平咧？咁你唔覺得係？嗱，或者係你覺得唔係啦嚇，即係實際上可能係都唔定，但唔好理佢。但如果你覺得你唔係嘅咁當然你要提出你嘅證據啊，或者係一啲事實啦，係嘛？你覺得個 interview 唔係好公平嘅咁，但係呢我睇一提先嚇，我頭先解釋咗啦，大部分嘅 interviewer 都係公平公正嘅啊，或者喺你眼光嚟講佢唔係公平嘅，但係實際可能你誤會咗佢嘅啫，呢個第一點嚇。咁就係第二點，如果真係你覺得係好唔正常嘅，好唔公平，好唔公正嘅咁你第二個問題就問啦，你覺得你會唔會合格先？如果你覺得係唔公正嘅、唔公平嘅，但係你又覺得你會合格嘅，咁你又係唔使理佢啦，係嘛？我都試過有個學生就咁啊，即係佢經歷咗之後，已死啦。今次俾佢問到口啞啞，點不知咧就佢又想 appeal 係嘛？咁我哋唔好 appeal住。如果你覺得佢係公平公正嘅，咁你咪等咯，係嘛？等 result 啦。咁但係佢好擔心下，咁結果出嚟嘅成績咧係 pass 㗎啊。佢覺得個 interview 唔係咁公平公正，但係佢 interview 都係 pass 咁啊，你唔使擔，所以你唔好咁快飄住，等個 result 出咗先。但係最壞嘅打算就係你覺得個 interview 係唔公正、唔公平，你又覺得你唔會 pass，咁其實咧你可以咧做啲乜嘢咧？咁呢個比較重要啲嚇。咁但係我都想睇睇大家咧，呢個情況極之少啊！喺以往我過去做過 principal interview 咁多次，或者咧係教過咁多學生去考試咧，係好少咁嘅機會。最近咧有一兩個 case 係咁，嗱咁啊舉個例啫嚇，都唔係一定係咁，不過舉個例啦。咁譬如有一個 interview 咧，就係佢
所問嘅題目咧，基本上95%都唔係問緊佢個 report 裏邊嘅嘢，或者唔係問緊一啲所謂 core competence，完全問咗啲另外嘅嘢。譬如佢係做舉個例啊，做機電嘅嘢，咁可能問咗啲關於搭棚架係咪搭棚架咁呢個大佬，喂，你同機電嘅嘢真係相差好遠，雖然都有接觸，但係就唔係好 exact。咁另外一個 case 咧就係佢係做電力工程嘅，就問咗啲好電子嘅嘢，transducer 啊或者嗰啲咁嘅嘢啊，咁又係離行離辣嘅。咁其實咧嗰個學生 interview 之後咧，又係問翻自己兩個問題。第一，你覺得個 interview 係咪公平先？係公平公正嘅，咁你實際上冇乜聲出啦。咁第二個問題再問自己就係你覺得你會唔會合格咧？如果公平公正，你覺得唔合，你會唔合格？咁其實冇咩可以講，你咪等咯，係咪冇辦法啊？但係如果你發覺個 interview 係唔公平又唔公正嘅，咁你 interview 又覺得係唔會合格嘅，好似頭先個 case 咁樣啦嚇。佢問嗰啲嘢完全同佢離行離迾，或者係完全係冇問到啊，直情喺嗰個 case 咧係95%嘅題目都唔係問緊個 core competence 或者個 professional 嘅一啲 requirement 嘅嘢啊。咁其實咧，你可以舉手啦。舉手意思即係話，你可以 send 一個電郵過去你個學會去解釋，或者去我哋叫 express 你嘅 concern 啦，係嘛？咁會好聽啲嘛？你又想講下你嘅意見或者 express your concern，但係你要做嘅就係要講翻出當時你點解覺得個 interview 唔係咁公正，唔係咁公平，係嘛？譬如有啲反映就係有啲嘅 interview 咧係對個學生所問嘅嘢唔淨止係題目上有問題啦，或者個態度都有問題嘅。咁其實呢啲咧係你可以 express 個 concern 啦。啊，我哋唔好叫做咩嘢，我哋叫做 express concern，或者咧你係想講啲嘢，係咪啊？咁但係你要講出你證據，同埋如果可以嘅話，你試下嗱，唔一定咁做下，即係我舉例嘅嚇。你可以將你當日嘅 interview 嘅流程，或者你記得嗰啲題目，將佢列翻出嚟咧。咁我覺得你可以揾我嘅，OK？我諗你揾我先啦，係咪？揾我先可能會好啲。你覺得如果咁有問題，如果你直接去揾個學會，可能唔係咁好，係嘛？咁你可以揾我嘅，我俾啲意見你啊，咁樣好嘛？咁我覺得咁樣真係合理啲啊。如果你直接揾個學會咧，可能會有啲反效果，得唔得啊？咁樣嗱，咁我好幫助大家噶啦，已經我哋講過學校咧，係希望可以扶育一啲咧，係對工程界啊，對本土係有貢獻嘅學生啊，因為我哋嘅未來係要靠你哋啦，我哋年紀大啦，要靠啲年青嘅工程師咧去貢獻俾社會、貢獻俾國家咁之類係嘛？好嗱，咁我講到呢度，我覺得好婉轉咁講咗俾你聽啦。第一，記得問呢兩個題目：一，你覺得個 interview 係咪公平公正？如果係嘅，咁其實你都冇乜嘢可以做嘅，你喺度等嘅啫。就算你覺得你可能合格或者唔合格都好咧，你都係要等啦。因為喺我哋嗰個 interview 個 process 裏邊咧，其實佢唔係淨係嗰個 principal interview 或者個 co-interview 決定咗，當然佢哋決定咗好大部分，我覺得實際上老實講係嘛，佢哋會寫個報告，咁佢哋兩個會討論一下，如果覺得呢個學生係可以 pass 或者唔可以 pass 咧，佢會俾嗰個報告咧俾嗰個學會，學會再有一班人咧係會坐喺一個 committee 裏邊咧係再 review 所有嘅 comment 嘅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個 interview 係完全係 outside 咗個 interview 嘅 scope 啊，或者頭先所講佢問你嘅嘢唔喺你個 field 度嚇，你做師傅佢問你 mechanic，或者你做 mechanic 問你師傅嘅嘢，咁你就要出聲啦。或者佢問嘅完全冇任何題目同你個 report 係相關，或者係冇任何題目同個 core competence 相關嘅嘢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咧 express 個 concern。不過我提議咧。我哋學校做啲免費服務俾你，你有咩問題揾咗我先，嗱，我俾啲意見你啊。咁我唔係一定話
啱晒，我即係俾個意見你嗱，你應該點做法？因為我做過咁多年嘅 principal interviewer、co-interviewer 同埋咧教過咁多學生啦嚇，so far 我哋127個學生合格啦。咁所以咧有啲經驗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，得唔得？好，我呢度提一提大家，如果你遇到有咁嘅困難咧，或者有啲同學重考嗰啲更加要嚟揾我啦嚇。你第一次考嘅，咁你冇咩經驗，唔知點考，佢問乜嘢，完全望冇頭緒，點做法？你揾我啦，我都後會幫到你啦。第二個就係你重考嘅，第一次唔合格，或者你第二次都唔合格，你都可以嚟揾我，我可以幫到你嚇，我會盡我嘅能力咧，去將你嘅優點發揮出嚟。嗱，我哋試過好多 case 咁嚇，我上次以前講過，就有啲學生咧，就係佢喺個政府部門裏邊啊，考第一次 fail 咗，咁佢嚟揾我，咁我話咦，你答得唔錯喎，不過你答個方法答得唔啱啫，係嘛？答個技巧唔得，咁啊改正咗咧，佢錄佢之後再呢度即刻搞掂。亦都一個好 exceptional case，佢做 consultant 嘅年度考3次都唔得，佢嚟揾我，第四次我一次搞掂佢啦。因為嗰3次佢自己考啫，佢唔係揾我，或者佢揾其他組織，我唔知係嘛。但係佢嚟揾我第一次即係佢嘅第四次一次搞掂佢。點解？因為我哋完全了解佢個問題喺邊度，我哋知道佢 interview 要問乜嘢。唔係好唔好講咁多告白啦嚇，各位同學好，多謝你啊，我多得關，有問題咧揾翻我學校，打翻呢個 WhatsApp 65286900，或者係打268728，將你嘅問題啊，將你嘅 CV 啊，咁如果你相信嘅話，就交俾我哋，咁我哋伙計咧就將佢抌俾我，就同你慢慢再傾噶啦，好嘛？OK，好多謝你今日嘅聽聽先嚇，拜拜，謝謝。